咁跟住就係2022年北京卷嘅第11條。咁今次又變咗玩函數嘅 domain 嘞喎，定義域。咁呢個函數咧係由兩嚿嘢組成嘅。第一，1 over x 啦。咁1 over x 咧，我哋係對呢個函數係對呢嚿嘢有啲限制嘅，就係分母呢個位係唔可以等於零嘅，係咪？你冇得除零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第一啦 ，x 唔等於零。第二啦，就係呢嚿嘢1減 x。嗱喺 square root 入邊咧，即係咁樣，括弧入邊嗰嚿嘢係要大過等於零嘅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得到第二個不等式，就係1減 x 係要大過等於零嘅。咁即係話1要大過等於 x 啦，係咪？咁即係 x 要細過等於1。咁所以啦，個 domain 咧就係負無限到0。咁呢就係個最終答案啦。做完啦。